達爾快樂！驚人嘅進化成果啊！達爾文日快樂！係啊，快樂！睇下呢幅人像，佢嘅鬍鬚好長啊！你睇下呢個就係我哋嘅緊進課，因為要進微襟大隻哦。大媽，放心啦，你會好勁嘅。加油啊，兔兔，繼續舉高啲！堅持住，時間就快到。好嘢，做到啦！驚人嘅進化成果，真係好勁啊！係啊，超強！哈哈，當然啦！哇，達爾文話我哋係由口變嘅，進化計劃開始。原來努力先係未來進化。原來咁啊！哇，達爾文話我哋係扭變嘅。係啊，睇呢張圖就知啦。咁我哋而家唔似好啦，哈哈，變咗好多咧。咦，我以後都會變成咁？係啊，但係會好勁啊！真係好期待啊！好嚟，開始啦！1、2、1、2，兔兔，好嘅，繼續努力，加油！原來努力先至係未來進化嘅關，而且魔法嘅核心。我哋要好好運用呢個智慧嚟進化。